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呢就想介紹啲黏土作品啦。首先我就講下我前幾日買咗啲咩啦。首先我就買咗3包輕黏土啦。有一包就差唔多用完啦。我淨係介紹呢2包，就係呢包啦。等陣iClay 啦，就12蚊嘅。就白色啦，同埋後面係咁嘅。同埋黃色，大家等一陣啊。係啦，黃色嘅呢包啦。然後而家就要介紹啲黏土作品啦。首先呢，有輕黏土有樹脂黏土。首先介紹啲輕黏土先啦。有呢個，等陣啊，呢4粒棉花糖啦。就係咁嘅，係啦，一個畫咗樣，然後呢，就有棉花糖嘅餅乾啦，有棉花糖喺度。然後呢，我就整咗啲帽啦，有呢個整提子嘅帽，呢個帽同埋呢個。好有彈性嘅，咁樣可以講。然後就有呢啲鈕啦，即係有兩個窿，呢個4個窿。然後呢，就有一條棉花糖啦。我到時可能會切成一條條。然後呢，就到樹脂黏土啦。首先呢，就有呢個蛋糕啦。我等陣啊，呢一個同埋黃色呢層呢，都係用樹脂黏土。呢一層第3層用透明黏土，所以有少少透明嘅。然後就有呢個。呢個係遊戲嗰個公仔嚟嘅。然後有呢個啦，一啲餅啊，上面有啲糖，我到時會做鎖匙扣。然後有呢個用透明黏土整嘅蛋糕，呢個蝴蝶結，係啦。然後有一個拉花餅乾啦，我就喺人哋 channel 睇返嚟㗎咋，就都 OK 啦。然後呢，就有呢個紅莓蛋糕，然後呢，就有呢個，喺嗰度有呢個啦，餅乾啦，就係 French 餅乾嚟嘅，就係咁嘅，雖然唔係幾實嘅 French。然後最呢個紙巾，然後就有呢個餅啦，有啲朱古力醬，成撇朱古力。如果大家想學呢嚿嘢呢，就喺下面留言啦。即係有啲人可能會想學呢個朱古力醬，有啲就可能想學呢嚿嘢，你哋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。最後一個呢，就係呢個啦，超靚㗎，我整咗好耐㗎呢個係芒果慕斯蛋糕啦，就係用啲芒果片咁樣搭上去，加咗一粒冰上去。我今日嘅介紹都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